Hello， 我係 Kenneth。闊別咗大家幾個月之後咧，好開心喺另一個頻道跟大家見面啦。咁如果想持續睇到我哋嘅片嘅話咧，咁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仲要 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咁好啦，今集咧我就會同大家做一個洛神花果醬嘅喎。呢段時間咧就係洛神花當造嘅季節，我就用新鮮嘅洛神花嚟到做一個果醬，仲會加個藍莓落去，令到成個果醬更加特別添。好啦，新鮮嘅洛神花咧，我哋要做一啲簡單嘅處理嘅。我哋先要清除咗佢個核，其實呢個唔係真正嘅花嚟嘅，呢個係佢個花托。咁個花咧，通常開一日咧，佢就會凋謝噶啦。咁剩咗個托咧，隨住個花凋謝咗之後咧，佢慢慢長大咧，其實就係保護呢個種子嘅。咁我哋要處理咗呢個花先，咁咧將個底咧就切咗佢，因為呢個底咧比較硬啊，所以要用一啲比較利嘅刀切咗個底托先，然後咧就篤個核出嚟。好啦，將兩者咧分開處理。好啦，將兩者分開咗之後咧，先至攞去洗。通常洛神花咧比較多泥塵嘅，一定要浸佢大概半個鐘，洗2至3次就 OK 噶啦。咁好啦，個核都係一樣啦。好啦，個核咧攞咗出嚟之後咧就洗乾淨，然後咧就用水煮一煮佢。點解會用個核咧？因為洛神花其實個果膠咧喺個核上面咧都係好豐富嘅喎，咁我哋就唔好浪費佢。咁啊洗咗之後咧，就用一個煲咧。就煲咗佢出嚟先。我今日呢度嘅份量咧，大概係買咗1公斤。咁將兩者分開處理之下咧，呢度大概係500克，剩翻個花托咧都係500克左右嘅。咁跟住我就會加啲水落去。呢個水咧唔好太多，我約莫呢度用咗300克左右。咁我就攞去煮啦。煮呢個過程咧，咁佢滾起咗之後咧，我哋轉翻細火，煮多5分鐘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避免佢咧滾嘅過程咧會黐底咧，稍微攪一攪佢啫。跟住咧就會慢慢睇到咧個果膠釋放出嚟，個水咧會慢慢結嘅。好啦，呢個核咧已經煮好咗啦，個果膠亦都釋放咗出嚟，就好似呢個咁嘅狀態。好啦，煲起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要隔咗個核，淨係要個水啫。咁咧，我唔想影響嗰個果醬嘅濃度，咁我只會喺呢度咧，大概攞200克左右就得噶啦。咁所以有時咧煮呢個核嘅話咧，就唔好落太多水咯喎，因為有時新鮮嘅種子咧，佢水分含量會高啲，所以佢釋放出嚟嘅水咧就會多啲。好啦，煮果醬之前咧，最緊要咧就預備咗一啲玻璃樽喎。咁呢個樽咧，我係之前已經烚咗噶啦，我就凍水落嘅。凍水落玻璃樽有個好處就係話，個玻璃樽唔會話一下間即係瞬間膨脹爆啊。我哋烚玻璃樽其實另一個目的咧，消毒之外咧，就係話可以透過烚佢嘅過程咧，睇下知道呢個玻璃咧能唔能夠受熱。咁正常咧，佢烚嘅過程如果唔受熱嘅話咧，佢就會爆噶啦。咁就好過我哋做好果醬先至知道佢係唔受熱咯。烚大概水滾之後計多5到10分鐘咁就得噶啦。咁好啦，烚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撈翻上嚟，將佢倒一倒扣先，等佢啲水咧可以倒翻出嚟。好啦，連個蓋都一齊烚。好啦，咁呢煲熱水咧就唔好倒住，留翻一間用。一間咧就會解釋俾大家知咧呢煲滾水有咩作用啦。好啦，呢度咧洛神花咧，我就預先咧已經洗乾淨同埋剪碎。記住咯，洛神花果醬咧唔可以圓朵花嚟到去用嘅，因為圓朵花嘅話咧，佢會少咗切口咧，釋放唔到入邊嘅膠質出嚟。咁剪幾碎咧就隨大家喜歡咧，中意食佢嘅口感啦。咁我剪碎咗之後咧，我就會擠埋落呢個煲度。咁另外呢一杯咧就係頭先啱啱煮嗰個果膠，我攞咗200克嘅，咁啊倒埋落個煲度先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預備咗一啲原蔗糖。糖嘅量咧，我就係睇翻個水果同埋個花嘅總量，攞佢嘅7成就夠噶啦。如果想甜啲嘅，咁就再增加啦。咁將呢個原蔗糖加埋落去啦。好啦，加完糖之後咧，藍莓都可以落埋，稍微攪一攪勻佢，跟住咧都可以將呢個切碎咗嘅花都加埋落去。開始煮嘅時候咧，用大火都冇所謂嘅，但最緊要咧就係個過程入邊要攪，唔好俾佢燶底。因為開頭咧就冇乜水分嘅，
咁所以一定要攪勻佢咯。咁啊煮煮下咧，佢入邊嘅水分即係等於好似頭先煮核咁樣咧，佢個果膠咧會慢慢釋放出嚟嘅。咁至於配藍莓啊或者配其他嗰啲莓都冇問題嘅喎，只係想佢個口感多元化啲同埋特別啲咯。好啦，煮滾咗之後咧，就調翻一個細少少嘅火啦，中火度啦。咁面頭嗰啲泡咧，隨個人喜歡啦。如果想佢清澈啲咧，可以撇走面上面嘅泡嘅喎。個果醬咧已經煮到去102度啦，咁拎起咗呢啲溫度計先。嗱，如果我哋屋企冇溫度計咧，好多時都要靠估啊。咁如果真係要估嘅話咧，咁呢度有一個 tips 俾大家嘅。咁啊預備咗一個金屬盤啦，放咗落去冰箱先。喺冰箱攞翻出嚟咧，就攞少少果醬滴咗喺表面，因為佢凍嘅緣故咧，個果醬咧好快咧就會叫做凝固啊。咁我哋大概都可以睇到佢個濃度或者試到啦。咁啊滴少少落去之後，咁啊晾開佢。嗱，佢嘅流速可以反映到佢個濃度嘅。咁當然再凍啲嘅時候，佢會再實淨啲嘅。咁甚至乎咧，我哋可以用隻手指去拉一拉佢，拉開咗之後，佢兩邊咧係唔會凝聚埋一齊嘅。咁即係話佢嘅濃度其實已經係夠噶啦。咁好似呢個剛才咧係早少少做嘅，咁呢個比較稀啲，用手指我哋可以 feel 到佢嗰個質感如何咯。即係我哋純粹用手指嚟到試就可以咁樣咯。好啦，個果醬煮好咗咧，就可以即時入樽噶啦，仲要趁熱入添。如果我哋屋企咧冇啲果醬嘅漏斗咧，咁可以預備一個量杯，方便倒嘅啫。倒咗落個量杯之後咧，再分裝落呢啲樽度。好啦，大概90%滿左右就 OK 噶啦。入咗樽之後咧，冚翻個蓋。扭咗蓋之後咧，就隨即咧就放翻落頭先個煲熱水度，咁我就原樽放翻落去個煲度。好啦，放咗個果醬樽落去之後咧，大概滾多5分鐘咧，我哋就熄咗個火，由得佢喺入邊咧 keep 1個鐘頭，或者 keep 到凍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呢個過程其實就係一個真空處理嚟嘅。呢個果醬做咗呢個真空處理咧，其實擺個時間就好耐嘅喎，唔需要放雪櫃，除非你開咗蓋嘅啫。咁我哋可以擠嘅時間咧，可以大概半年至9個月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個果醬咧完成咗抽真空嗰個過程啦。咁我攞翻佢上嚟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要再扭翻緊少少個樽蓋。好啦，正常咧做咗抽真空咧，呢啲樽蓋咧會有少少內裂嘅，咁就啱噶啦。咁到我哋用嘅時候，開個蓋咧會有 click 一聲嘅，咁即係代表入邊其實係抽咗真空咯。咁呢罐果醬咧，即係喺室溫可以擠到半年到9個月都得嘅。咁一旦開咗蓋咧，就記得要放翻落雪櫃啦。好啦，趁住咧落神花呢個當造嘅季節咧，咁學咗呢個果醬之後咧，我下次再用翻呢個果醬嚟到做唔同嘅食譜。咁記得咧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